一線許景，6樓就係沙灘，正南坐向高樓層，南北對流，非常之通風嘅一個效果。隔離咧就係我哋一個商業區啊。咁樣嘅單位，一般嚟講，我哋係賣到10幾萬、20幾萬，係咪？洋葱、合正啊、水藍啲呢一啲咁樣嘅單間單位啊。咁咧，我哋依家咧呢一個嘅小區咧，直接係賣到40.800嘅55個平方嘅一房一廳嘅單間單位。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頻道，我係今期主人昌少啊。我哋講嘅呢一個單位嚟講咧，就係我哋咧華倫小徑灣一期觀海軒呢一度啦。咁咧，我哋華倫小徑灣大家都會知道嚇，佢咧係一個稍微比較高端啲嘅一個樓盤小區，當時開盤價都非常之高峰。咁依家呢一個單位嚟講咧，40.800啊，咁啊可以咧勝過我哋好多嘅一個小區啦，唔理係景觀管理都好，連佢嘅價錢咧都係勝過人哋，係咪？咁呢個單位嚟講咧嚇，就係我哋嘅後邊樓上嗰一度嘅，佢咧亦都係屬於一個板樓咁樣嘅設計嚟嘅嚇。咁做到一個咧55個平方嘅單間，咁40.800拎包入住，正南坐向。有興趣嘅朋友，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啦。唔知道咧到佢呢一個咁樣嘅海浪聲咧，嗬。咁咧倉少真實企喺呢一度咧，如果安安靜靜嘅話，你譬如我依家，如果我係依家咁樣坐喺呢一個位置嚇，如果喺咁發吽哣咧，望住個海咧，就會感覺到咧，即係成個海浪聲咧係非常之舒適。咁當然仲有咩嘢聲咧？就係下邊嗰啲摩托艇咧，咁飛嚟飛去嗰種聲音，咁即係非常之治癒嚇。我哋大陸咧經常即係以前咧抑鬱症好少嘅，依家大陸個個咧都抑鬱症。OK， 後生仔都話抑鬱症係咁即係很治癒嗰種感覺，係咪？咁其實都係嘅。以前咧，依家好多啲年輕人咧、後生人咧都已經追求擺爛躺平嘅。咁好多都係咁樣。咁有時候咧都會靜落嚟去享受一啲咁樣生活中大自然嗰種環境，係咪？咁呢個單位嚟講咧，點講咧？華倫小徑灣，佢建築面積呢一套嚟講係55個平方嘅，咁55個平方咧，佢係冇做間隔、冇做間隔嗰啲嘢，就一眼睇晒。但係咧，佢係可以做到點樣咧？開間大啲，高端大氣。華倫小徑灣同我哋碧桂園十里洋灘係共享一個配套。咁點解佢哋個價錢區別會相差咁遠咧？咁首先第一個品質質素嘅問題。華倫嚟講係我哋個央企就唔係我哋碧桂園嗰啲國企，包括埋佢依家嘅管理各方面嘅物業嚟講咧，係比較負責人比較好啲嘅，唔係話我哋碧桂園唔好，只不過佢會更勝一籌華倫呢一邊。咁第二個就係佢嘅嗰個總價咧，當時買翻嚟個價錢係比較高啲嘅。你好似呢一種單位喺高峰期喺高峰期個時候係賣到100幾十萬，大家知唔知道啊？幾犀利啊！咁所以咧，咁當然我哋唔係話高峰期咁係好似碧桂園嗰啲單間嚟講，嗰啲高峰期都係幾十萬。咁所以呢啲就係佢哋個區別咁喺呢一邊嘅。咁55個平方嚟講，華倫小徑灣佢個使用率係會高啲嘅，大家會見到我哋呢一套咧佢個樓層係23樓，正南坐向，一線許景，樓下就係沙灘，而且我哋6樓咧係好近沙灘嘅。仲有咧，我哋6樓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華倫小徑灣嘅嗰啲嘅嗰種乜嘢咧？商業區，即係佢哋個商業街市就喺我哋個右手邊6樓咧就係噶啦。咁所以我哋呢一個嘅華倫呢一座咧佢係比較 OK 啲嘅，一期觀海軒就喺我哋比較好啲嘅一個小區，喺成個華倫小徑灣嚟講係最好嘅一個期數噶啦，分為1、2、3、4期咁呢個單位嚟講咧，佢咧係家私家電係齊全嘅，而且業主咧係稍微咧裝修修飾咗一下呢一個單位。咁喺現時我哋華倫小徑灣呢一種嘅單間一期一線許景嚟講，40.800呢一套單位係算比較平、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套噶啦。咁有興趣我哋又睇落去啦，40.800。咁啱先咧俾大家見到佢個許景咧，
佢咧就唔係前邊嘅一排海景，前邊咧仲有兩座樓宇嘅。咁嗰兩座樓宇嚟講咧，係會靠最前排，而且咧係兩房居中啊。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嗰啲小洋樓啦，一套嚟講咧去到200幾萬、300萬。如果係一樓嗰個大花園嚟講咧，係去到500幾萬嘅啊。咁喺成個沙灘咧係望得非常之清楚，對面嘅信寮灣啦，仲有我哋嘅嗰邊嘅一期啦，碧桂園、十里蘭登、海雲天嘅一期啦，都望得一清二楚嘅。咁整體嚟講，我哋呢一度個市係非常之開闊、精林座向。咁包括埋我哋咧呢一個嘅主露台咧，佢係方方正正，你可以見到，而且係闊啲，個闊度嚟講咧係去到我哋1.8米左右，長度咧係去到我哋幾乎有4米㗎啦。咁呢一邊咧，你可以見到華倫小徑灣咧係有獨立嘅空調嘅槽。咁維修各方面係非常之方便，俾大家睇睇呢個細節你睇下呢一啲，而且佢呢啲都係用鋁合金嚟做嘅防身實啦。咁我哋呢啲主機咧都係喺呢一邊噶，所以咧佢華倫小徑灣嘅管理質素嚟講係會比較高啲嘅。咁佢呢一度咧就放咗一個細細地嘅洗衣機，因為佢呢一套咧係業主當時買翻嚟係做酒店嘅所以咧佢咧就唔會用好大嘅洗衣機，就放一個細細台嘅洗衣機喺呢一邊。咁上邊呢個櫃咧係業主另外定製喺呢一邊㗎啦咁放我哋平時嗰啲遮咗嗰條空調嘅管道啦咁仲有我哋平時放嗰啲洗衣粉各方面喺呢嗰一邊。咁呢一度咧放咗一啲咁嘅凳啦，坐喺呢度睇海景，仲有一個咧搖搖椅咁業主咧見到好簡單咧，佢就放咗一條咁樣嘅水管頭水管頭咧就做咗一個咁樣嘅細心嘅嗰啲架 ，OK。咁咧，我覺得即係好用、實用呢啲嘢有砌入屋咧，我哋拆出嚟咧，仲可以同佢打兩招添OK，咁呢啲其實好實用㗎咁呢一度咧係放咗一個咁樣嘅搖擺椅啦。呢一種嚟講咧都係比較舒適啲我覺得唔使話擺翻成張嗰啲咩搖搖凳篤喺嗰度。我覺得呢啲咁樣吊起身嘅呢一種咧簡單實用，用麻繩綁住嘅。好，咁我哋過開嚟嗱，咁業主咧佢係冇做封窗，點解咧？你要做嗰啲物業都唔俾你做嘅，所以你就可以證明佢個管理係幾好如果咧你要封窗嗰啲，只可以喺2期、3期考牌嗰啲。我哋華倫小徑灣前排呢啲全部唔俾封窗，但係業主咧都將佢呢一度咧係做咗一個加咗一個呢啲夾板咁做咗一個弧形嘅咁嘅拱門，雙層嘅拉鏈，一層咧係布嘅呢啲透明嘅紗，一層咧就係完全遮光嘅布。咁你可以見到佢南北對流咧係南北對流非常之通風嘅，因為我哋係正南坐向。開間嚟講係去到4米個開間。咁咧佢咧就係以呢啲咁樣黑色皮嘅梳化為主亦都咧保養得非常之好嘅真皮。咁床褥嚟講咧係比較腍暖啲嘅。咁整體就係2張。咁點解咧？因為佢哋做酒店嚟講咧係瞓得人多咧就比較暢銷啲嘅。咁到時候我哋咧係可以點樣咧？留翻一張床。咁呢一張咧，我哋搬走佢，就放翻我哋個梳化、茶几，空間係絕對足夠、綽綽有餘啊！咁咧我哋咧呢一啲咁嘅單位，佢個地磚咧係瓷磚嚟嘅，佢就唔係木地板完全係瓷磚而造成。而且咧你見到咧，整體嚟講，我哋個中間係冇嗰啲咩燈嗰啲嘢嘅，全部咧係包喺我哋四邊嗰啲筒燈喺呢一邊，空調已經裝咗噶啦包括埋我哋呢啲咁嘅電視櫃啦、三星嘅電視機啦。咁呢啲係點綴？咁呢啲隻物咧係假嘅6隻塑料膠嚟嘅唔係真嘅6隻，因為佢哋做酒店咧係為咗點綴。咁到時候咧呢啲假嘅隻物咧，如果我哋自己住家嘅話，我就唔建議大家去擺啦。一般屋企我哋講風水嚟講係唔可以擺嗰啲假嘅隻物。OK 咁呢度咧係一個餐台多功能台啦，我哋叫佢你可以化妝喺呢度都得，食飯喺呢度都得。點都得，咁呢度咧都係質素各方面都係比較好啲嘅，人造嘅一個瓷磚嘅大理石，擠喺呢一邊咁呢度嘅餐燈咧，你見到嗰都係吊喺呢一邊噶啦。咁咧佢就係單係已經固定咧，我哋食飯喺呢一度。咁一般我嚟講，我哋就唔擺喺呢啲咩位置啦。咁當然你人多嘅話咧，因為我哋到時候呢一張2米成2米嘅床咧，我哋咧係擺翻個梳化啦咁咧或者呢度擺床都得，嗰度擺梳化，因為我哋嘅電視機喺嗰邊噶嘛正正對住個電視機。咁所以到時候我哋呢一度咧係可以擺翻我哋個床，咁咧就唔會好大噶啦。咁嗰度擺翻個梳化移過啲去呢一度咧咁就有一個我哋個廁所嘅嗰個透明玻璃鏡。咁我哋再過開嚟，雪櫃已經有噶啦，美的嘅呢啲咁嘅雪櫃1級能耗嘅。咁咧佢呢一種嚟講咧係開唔到，唔理佢啦開唔到。咁我哋呢一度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
首先咧，我同大家講一聲咧，我哋十里銀灘都好，定係華倫小徑灣都好，係冇公寓嘅，冇商業嘅嚇，全部都係住宅性質嚟嘅，70年產權嘅，萬水萬電。咁佢點解佢係呢啲開放式嘅廚房，而且係唔通燃氣咧？因為佢一層咧係戶數多超過100戶嘅話咧，佢係唔可以用明火煮熟，為咗嗰個安全隱患嘅問題。所以咧嚇，各位觀眾朋友嚟講咧，千祈唔好以為呢一啲咁樣嘅酒店式呢一種公寓就一定係商業 ，OK 嚇，佢係住宅嚟嘅。咁可以見到咧，我哋華倫小徑灣佢哋嘅裝修質素嚟講咧，首先咧佢係冇吊嗰啲咩櫃啊嚇，成排吊得即係比較複雜啲啊嗰一種，佢係好簡單嘅，你可以見到嚇，非常之簡單啊。管道咧，抽油煙機管道都係喺出邊嘅，我哋維修各方面都係非常之方便。咁咧佢哋華倫嚟講咧，主要係以呢啲咁樣嘅白色嘅呢一啲咁樣嘅呢啲嘅櫥櫃而組成。咁我哋咧係咪冇衣櫃嘅地方咧？我哋咧華倫咧係做咗一個隱藏嘅衣櫃，而且係好實用嘅，就係呢一幅白色嘅牆面喺呢一度。咁啊，我開俾大家睇睇，深度咧係足夠嘅，你可以見到。當時發展商交樓咧就已經做好設計好呢一種噶啦。咁我哋刪咗之後咧，佢又唔會話顯得我哋整體個空間咧好亂非常之白淨嘅。OK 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呢一度呢個係玻璃呢度。首先留意對講機有啦，咁我哋係咪冇鞋櫃啊？打開嚟咧，呢一度咧係可以放寬頻嘅地方，仲有放我哋鞋櫃嘅地方都擠喺呢一邊。咁上邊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咧非常之開闊嘅一個空間俾我哋。所以我哋呢一種單間嚟講咧，係唔使我哋自己另外又要擺多個衣櫃、擺多個鞋櫃各方面。呢啲咧就係佢個好處啦嚇。咁咧我哋個洗手間咧係算比較大啲嘅喎，而且係做到乾濕翻嚟嘅洗手間。首先可以見到呢個星盤足夠大，但係個鏡咧就中間一個嚇，我覺得咧係比較特別啲嘅、獨特啲嘅。咁呢條缸咧，我哋係平時掛我哋個毛巾啦。咁入邊咧係一個液壓嘅，俾佢釘死咗啊，拉唔出嚟喎。咁啊唔理佢先啦嚇。佢可能你唔知入邊咧儲咗啲咩，入邊咧係有一個收藏空間嘅成個有收藏空間喺呢一邊。咁我哋個座廁喺呢一邊。咁大家可以見到咧，我要同大家強調一下，呢台熱水器咧佢係用電噶嘛，因為我哋唔通燃氣。但係你有冇發現咧，十里銀灘只可以用嗰啲儲水式嘅，我哋咧係可以用翻呢一種即熱嘅。咁點解佢可以用即熱？因為我哋華倫小徑灣用嘅嗰啲電線咧，瓦數咧係比較高啲，所以佢可以接受呢一個咁嘅負荷。OK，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佢就比較濕，我就唔入去啦嚇。咁咧俾大家睇下我哋整體嘅淋浴區個空間，就擠喺呢一邊。OK，咁咧空間係足夠3段式乾濕翻嚟。咁成個單位嚟講咧，就同大家已經講解完嘅啦。精臨座向55個平方，拎包入住個單位，而且保養得非常之好，唔理係牆身各方面都係 OK。咁我哋琴日颱風先至過，可以見到我哋一線正面最大去咧，冇任何影響嘅。俾大家重溫下我哋嗰啲海景。OK，咁呢個單位嚟講咧，408000，好似我哋啱先講到嘅。點解華倫點解水藍天、梵高的海10幾萬個單間，龍翔海灣半島、合正東部灣都係10幾萬，而我哋華倫小徑灣一線海景一種呢啲咁嘅單間，去到408000。408000係咩概念啊？可以喺維港灣買一套3房嘅單位，408000，咁咧可以喺我哋嘅十里銀灘三期呢一度買得到我哋嘅靚3房。OK，咁所以咧呢啲咧就係佢個區別之最啦嚇。咁大家咧就自己要去即係睇下我嘅要求係點樣。你譬如話我哋咧兩個老人家仔女已經大咗啦。咁咧，我都係半退休狀態，係咪？我買嚟呢一度咧，我唔係為咗居住，唔係為咗長期一家大細喺度遊玩。咁咧，我係要享受嗰個感覺啦，享受嗰個 taste 啦，咁咧，我哋咧就先至會會選擇買翻呢個單位。所以咧，我就即係話唔好有啲朋友話，哎呀40萬鬼要咩3房4房我都買得到啦，係咪？咁買呢個單間我哋唔係咁講嘅。OK，咁你譬如你買一支拉菲係咪嗰啲咁嗰啲紅酒咁幾貴啦，係咪？大家都係飲一樣係咁醉，咁點解10幾萬買一支呢啲紅酒咁幾千蚊100幾十蚊買一支嗰啲紅酒有咩區別先？
咁咧，所以即係話唔係話大家即係我哋只可以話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嚇，唔係話即係話我買喺呢一度我就身份幾高啊，幾高等級，唔係呢一啲咁嘅意思。只不過你想享受嘅係邊一種嘅感覺，只可以咁講嚇。華倫咧係肯定係另外一種嘅 view 嚟嘅，同我哋十里銀灘比較接地氣嗰一種咧係完全唔同個感覺啊！所以呢啲就係佢個區別之在。而且咧，我哋華倫小徑灣係大亞灣惠容區個地啊，咁啊又係6樓就係海邊啦嚇，咁咧我哋6樓就係沙灘啦。咁你譬如我哋嘅海雲天嗰種一線海景嚟講，都係要去到28-9萬啦。咁我哋浪琴灣一線海景嗰一種單間都係要去到30幾、40幾萬都有啦啩。所以咧，我哋華倫小徑灣嚟講，樓齡新淨、質素好啲，各方面嚟比嘅話，係咪會唔會同我哋嘅海雲天、橫昌長沙灣，仲有我哋嘅嗰個嘅浪琴灣嚟對比嘅話，佢係咪性價比好高咧？咁你如果要比到後排嗰啲水藍天啊、梵高的佢嗰啲單間嚟講咧，係冇得比嘅呢啲。OK 嚇，6樓沙灘各方面嚇，咁咧而且個地段嚟講咧係比較居中嘅地段嚟嘅，所以呢一啲咧就係綜合嘅一啲咁嘅優勢。咁缺點其實都係有啊，第一個408000嚟講，其實確實係好多個選擇，呢一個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嚟講咧，你話到要通盈氣，佢係冇通盈氣一個方面啦嚇，咁嘅缺點都係有嘅，所以咧就睇下大家點樣去選擇。而且華倫小徑灣嘅物業管理費會貴啲嘅，3蚊一個平方嚇，佢係會貴啲，貴多大概700毫子咁樣嚇。咁呢個單話嚟講就同大家咁樣分析喺呢一度啦嚇，咁都唔去囉嗦啦。咁啊，依家咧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翻阿聰少。咁咧有啲咩問題咧係我冇講解清楚或者係點樣咧嚇？你想了解嘅隨時可以私信俾我，我會咧一一同大家做一個解答。咁如果要睇樓嘅朋友咧可以同我講咁咧我哋可能咧呢幾日啦、幾時啦、幾多個人啦喺蓮塘啦、出關口啦、羅湖出關口啦，咁提前話俾我知咧，我哋咧係會專人專車去到嗰度接大家過嚟睇樓。咁睇樓期間咧，唔理你係埋單定係唔埋單，我哋係唔收大家任何費用嘅。大家放心。咁你譬如你話你冇嚟過，或者我嚟到對呢度唔熟咁到時候咧，我哋會成個十里銀灘同埋華倫小徑灣個社區咧帶你行一轉等你了解清楚之後咧，再考慮都冇問題嘅好啊，咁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下發財嘅手指，幫阿聰少點翻個訂閱。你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